Hello，大家好，今日咧我哋就同大家介紹翻咧，我哋艾多美官網咧會喺1月16號開始咧就有一個艾多美台式反滲透定水機，係喺官網度可以買到啦，好開心啊！咁咧今日就拍片俾大家睇下個水機嘅真實情況先。咁呢個水機咧，佢就係可以有4.5 升水啦，係啦。咁你解釋下啲分數，我就而家訪問一個用家，講下個分數先。好，咁就呢部水機就方便嘅地方咧，我哋就會將啲生水、水喉水咧，直接就加落去後邊個水箱，個水箱咧就有4.5 升咁大嘅，嗱，大家見到咁大個啦。咁然後就加滿水就可以咁樣拍咗落去啦，咁就安裝就係完成啦。然後咧我哋就平時飲水咧就好方便啦。我攞個杯咁樣啦，咁樣而家見到其實收溫其實就講緊你呢個環境裏邊嘅溫度收溫，咁而家係21度啦，有時可能20度啦，咁係啦，咁撳一下藍色嗰掣，掂一下佢就有水出啦喎。咁你見到呢個位係連續啦，即係話我想停就即時可以停噶啦。咁大家都見到啦，佢其實reset 咗，即係預先 set 咗有幾個120 ml 啦、200 ml 啦同埋500 ml，即係話如果我揀咗呢個係揀量啦而家係200啦，如果我揀咗200佢閃緊嘅時候，咁我將個杯擺咗喺度，我撳一個藍色嘅嗰個掣撳落去，咁就變咗佢會有一杯200 ml 嘅21度嘅水啦就自己會停啦。 Yes 另外我覺得最正就係可以有埋暖水，係啦，咁佢有7檔嘅水溫嘅，係啦，咁點樣教啊？我哋第一個就係室溫啦，跟住呢個調溫，第二sorry， 因為點解55咧？因為我前一杯水針佢係55，佢就會幫你比較智能嘅，會記得上一次嗰個習慣啦咁然後再嚟翻21度啦，跟住55啦，跟住又65、75、85，然後就98啦。好，再咁樣變翻個室溫，然後就45度啦。咁好似而家香港嘅冬天啦，咁我哋其實45度嗰個水溫係一時可以好舒服好暖嘅。咁我朝頭早咧都會俾屋企人就斟一杯暖水，等佢哋就可以舒服啲。咁飲完杯水就開始食早餐咁樣嘅非常之方便，要幾多水就幾多水啦係啦。咁另外咧，我哋都有一個 UV 啦。咁其實好多時有啲朋友都會擔心個機裏邊會唔會話擠咗喺度嘅水或者隔咗嘢係二次污染啦。咁其實我哋呢個咧都有 UV 殺菌嘅，即係你擺喺度嘅水都可以安心飲用咯。係啦，咁仲有呢個我都見到有個銅鎖啦，譬如有小朋友嘅，咁其實佢部機都會 lock 住咗，佢再撳係撳唔到，咁就唔使擔心啲小朋友不停喺度撳，可能啲水會出咗嚟啦。我哋試下先。係啦，頭先我就咁樣撳住連續5秒，其實唔使數嘅。咁你見到個畫面就知道已經鎖咗啦。咁樣再撳嘅時候就唔會出水㗎。咁我哋如果想開翻嘅時候，同樣都係咁樣撳住佢，等到佢變翻有着燈嘅時候，其實就正常翻又可以使用㗎啦。咁而家咧，我哋因為呢部機咧之前係喺中國網開始有得發售啦。咁你見到個面頭嗰啲字咧都係唔係繁體字嘅。咁嚟緊我哋1月下旬咧，我哋就會係香港官網啦，咁係繁體字啦，香港製式啦。有1年保養，仲會有1 set 2支嘅濾芯送。係啦，有咩分純我未講㗎。我哋大家見到呢個有個叫係定節同埋沖洗。咁其實一個掣啦，兩個功能。定節點樣玩咧？譬如話平時可能我哋屋企人大部分都係習慣係飲45度嘅水啦，200 ml 個杯啦，咁我就可以譬如話咁樣撳住45度，然後呢個水量啦，我就撳200，然後我就咁樣撳住佢然後聽下佢有啲咩聲會出。OK 啦，就變咗佢已經咁。每一次我飲水時候我就咁行過嚟撳一個掣，咁變咗45度200 ml，咁就撳一下個水就即係 set 咗你哋平時嘅習慣。係啦，咁變咗就好方便啦，就唔使次次都去搞一個，因為呢個係最多用嘅頻率好高嘅，我哋就可以儲咗喺度啦。然後沖洗咧，其實就係話當部機係佢如果有個顯示話俾你知其實都開始部機裏邊自己要洗咯喎，咁我哋就可以撳住呢個掣啦，就係佢會自動沖洗30秒。待機嘅情況下邊就撳住5秒，咁佢就會自己洗30秒。呢個唔使拆機，因為成部機其實我哋只係水箱同埋呢個水壺可以拆出嚟去清洗，其他嘢唔使我哋去清洗嘅。同埋佢係3支濾芯，咁而且我哋嘅濾芯咧都係好，即係一路用落去嘅話咧，其實我哋嘅濾芯咧都係好實惠嘅，好襟用嘅。咁所以呢啲資料咧，我可以一陣間再 send 俾大家啦，係啦。咁我哋係計過平均嗰個濾芯嘅話，1年就應該係500幾蚊港紙咁樣，係啦。同埋我哋都有一個好重要嘅就係話 TDS，咁其實佢就係檢測你水裏邊嗰啲溶解到喺水裏邊嗰啲叫重金屬，係啦，或者係其他啲有機物即係其實我哋係唔需要嘅，應該要隔走佢嘅。咁呢個係個指標啦，呢個係過濾之前嗰個指標。咁我哋濾完之後個水係003嘅，咁大家可以上網去了解下呢個資料，就知道係關咩事啦。咁其實呢個係會就係公司有信心啦，所以先會俾我哋見到呢個數據令到我哋飲係好安心，嗰啲水濾出嚟水好乾淨啦然後再有一個紫外線做一個多重嘅保障，令到我哋濾出嚟啲水都不會有二次嘅污染啦。係，咁我哋飲翻杯水先啦。咁我就飲室溫嘅，好少少，跟住咁我要再暖啲，今日天氣凍。好，咁我哋可以用定節咁，OK，好就咁樣撳啦。咁我就唔需要200 ml 咁多嘅，因為個杯就細啦，咁就可以即時停咗佢啦。OK，我哋仲有佢制水都係好快嘅喎，係咪啊？3秒，3秒已經出水㗎啦。咁大家會見到其實我哋就係啦，有個98大家可能會好奇點解98度咧？原來我哋水機去咁高溫嘅時候，其實佢都會有1-2度嘅誤差。咁如果去到100度嘅時候咧，有機會殺地個溫度係超過100度，咁佢對我哋嗰個電板或者對個濾芯都可能有機會會傷害嘅。所以公司喺設計嘅時候就幫我哋 set 咗係98度，令到我哋部機咧嗰個使用嘅壽命係會更加長久嘅，係啦。咁同埋98度咧係已經可以同100度一樣殺晒嗰啲可以殺嘅菌㗎啦。好，咁我哋飲杯啦。Cheers